OK 喺實際裏邊咧，你係唔知佢幾時做緊啲乜嘢嘅喎，得唔得？因為咧喺一嚿嘅 source 嗰度，佢有好多粒嘅，譬如好多粒嘅一個 vector 啊咁樣嘅，好多粒。你唔知佢角落頭嗰粒做緊 beta 啊，定係下一粒做緊啲一，即係你見到佢一開始當係第一個 status， 全部都做 alpha 冇問題，但係你唔知邊粒做緊 alpha 喎，可能咧角落頭嗰粒 alpha 係出嚟已經，下一粒咧等下先啦，你明唔明？係 random process， 你唔知嘅，可能到咗你話呢粒做完 alpha 變咗做第二個嘅時候。喂，到下尾啦，同埋嘅時候，佢就即刻變 beta。咁所以如果真係有一嚿咁樣嘅 source 俾你咧，佢基本上咧，你可以話同一時間有 alpha beta 嘅，即係佢乜嘢都會出，因為你唔知佢角落頭嗰粒出緊啦，定下面嗰粒出緊啦，得唔得 ？random process。第二，好似我哋頭先咁樣講，我哋話咧，總之佢由頭去到尾，我知道佢做咗咧6個 alpha， 4個 beta。不過跟住你中間，如果我唔再俾你一路畫落去咧，你其實唔知中間邊一個做 alpha， 邊一個做 beta。你總知道佢做咗6次 alpha， 4次 beta 咯。係因為我如果中間嗰度我唔俾啲名你咧，你完全唔知㗎啦。得唔得？個概念係咁。好，跟住咧，我哋咧試一試一路睇下你知道幾多先。你嘅 MC worksheet 咧時間關係，我想你咧就做2題試下，就做第5同第6啦。你有興趣可以做4、5、6，係咪？第5、第6啊，我想你做呢個。得唔得？第5、第6。幾兩次？而家就係咯，都係啱啱教嘅嘢啊！B 啊，
亂咁嚟嘅，隨機嘅。不過咧，隨機咧又唔係冇得嚟到，即係或者唔係冇 pattern 嘅啊咁樣講，或者你係有得預，即係呢其實可以預測嘅。譬如係咩咧？譬如我哋話去賭場賭錢，係咪？我點知個鋪牌係咪係啲乜嘢啫？不過咧，如果你玩得夠耐，你磨爛啫，係啊，玩得越耐輸得越多啊！咁呢個就係賭場基於一樣嘢話俾你聽，點解你去賭場？只要你玩得夠耐，只要夠人多入去咧，佢就一定賺錢嘅。係，咁呢個就係個取決於咩？如果你間賭場咧，每日得一個人入去咧，佢就好驚嘅，佢都唔知贏唔贏到錢。如果你嗰間賭場咧，開入去，每一日都有3萬人入去咧，你知道佢一定贏錢嘅。啊，雖然佢冇做手腳，但係只要夠高咧，佢就預測到咧，即係計數落嚟咧，知道咧一定係佢贏多少少啦。我哋講呢一個嘅 radioactive decay 都係咁，只要咧我哋嗰嚿 mass 咧，即係話嗰嚿 radioactive source 咧夠大嚿，數量夠多。雖然我唔知嗰嚿嘢邊一粒做緊 decay，但係咧我知道 overall 嚟講咧，佢幾時會咧減弱咗，得唔得？咩時間減弱咗？咁呢一個咧就叫唔知啦。嗱，你會知咧，呢一度當然啦，講呢一個叫 random nature， 同埋咧呢個 random 得嚟咧，但係都有 pattern 嘅。呢個 pattern 咧，我哋叫做 activity。咁呢一個咧叫做 Dye's analogy， 就話咧我哋個 radioactive decay 咧，雖然係 random， 不過點樣可以從一個 random 嘅 process 亂中有序咧？係咪？做乜係咁講啊 ？random process 都有，咁我哋咧就用呢一個掉色仔嚟到去表達嘅。掉色仔嘅原理係咁啊，佢就話總之咧係一點 ，OK，number one，face number， 我哋就炒走佢，得唔得？咁即係話，如果我呢度有100粒色仔咧，其實你能夠知道邊一粒喺嗰一次嚟講係 face number 嘅 number one， 得唔得？你唔能夠知道邊幾粒係嘅。不過你知道咧，如果100粒裏面一定有咧，大約有幾多粒啦，係會 number one face number， 數量夠多你就得㗎啦，係咪？數量少咧就麻煩啲。咁咧我哋睇一睇一個咁樣嘅叫做 Dye's analogy咧，就係你哋嘅 version 最後嘅 experiment 啦。即係基本上你睇下，得嗰7個定8個加埋嗰本嘢咧，得16頁，980幾蚊，咁所以我就唔買啦。Throw them in a large box. Remove all the dice with side 1 facing up. Count and record the number of dice removed and the number of dice remaining in the box. Throw the remaining dice again. After removing all the dice with side 1 facing up, count the dice again. Repeat the throw until there are only a few dice left in the box.
obtain the decay curve of dice. 好，咁咧就你睇你本書啦，第10頁咧就有一個類似嘅叫做 decay curve。嗱，你本書嗰個同呢個有啲唔同啊嚇，因為咧你本書嗰度啲 data 咧同呢個實驗咧有少少分別嘅，不過咧你見到個 pattern 差唔多，得唔得？就係講咧呢個叫 number of dice remaining 剩翻嘅，同埋咧 number of flows 其實有幾多次？我覺得大約係一條咁樣嘅 curve。嗱，呢條 curve 咧好煩嘅，因為咧睇 curve 咧，你唔能夠知道佢係乜嘢嘅關係嘅，其實得唔得 ？OK， 咁所以咧好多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將條 curve 咧變做直線嘅。咁當然要用好多方法啦，揾到佢條直線就係王者啦，係咪？咁所以咧，實際一個咧就要用 integration 先做到直線嘅，即係唔可以咩 inverse 啊咁嗰啲。咁不過呢啲遲啲再講啦。不過喺呢一幅圖咧，就係一個叫做 random process。如果咧我哋話未做 active decay 嘅 random process 咧，佢嗰個圖咧或者佢個 graph 咧，應該都會係咁樣嘅。咩叫應該係咁樣咧？我哋話咧個 dice 嘅 diagram 係咁嘅時候咧，翻嚟本書呢一度啦。嗱，你本書咧有呢幅圖，呢幅圖咧係基於呢一個咁樣嘅呢一個咁樣嘅 data 喺度做嘅。你發覺原先咧就有100粒，冇即係唔需要掉啦，掉一次就少啲，掉2次少啲。嗱，個次數咧其實係代表時間㗎嚇，你掉多幾次，用多咗時間嚟到去掉，得唔得？咁你見到咧個 remain 咧就會越嚟越少，不過少得嚟咧會倍數嘅減少嘅喎，係嘛 ？OK， 咁所以咧呢一種嘅 pattern 咧，其實係講緊 dice， 不過咧亦都可以將佢 equivalent， 你好少嘅 logic 對比啊嘛，對比呢啲咧就係 radioactive decay 啊，隨住時間嗰啲 random process 剩翻嘅 radioactive source 有幾多咧？剩翻嘅 radioactive source 有幾多？喺一個 random process 嗰個量夠多咧，就同你掉星仔一樣。OK， 嗰個星仔如果 number one face upward， 咪即係好似 decay 咗出去 emit 咗出嚟嗰啲咯，剩翻嗰啲係未 decay 咯，得唔得？剩翻嘅會越嚟越少，不過越嚟越少得嚟，都會有一啲嘅 pattern。個 pattern 係乜嘢咧？你會發覺係咁啊！喺一本書就話咩咧？大約咧由100去到50，呢個叫做半衰期。下啦，你會發覺佢大約咧就係掉3次半到咧，就會由100去到50啦。當50去到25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就係7次，而啱啱咧用嘅都係3.5至3.5次，得唔得？逢親咧掉3.5次咧，就將個數字減1半，我哋叫佢做 half life， 得唔得 ？half life。我哋話咧，如果係一個 random 嘅 pattern 量夠多嘅時候，佢就要 follow 呢一種咁樣嘅 random process nature。呢一種當然係你哋數學講咗㗎啦，係嘛？數學講咗嘅叫做 exponential curve 啦，一種 random process 就係做緊呢啲 exponential curve。half life 咧，所以咧有冇講 half life 係 exponential 嗰個 function 其實咁即係而家講多少少啦。exponential function 咧，睇下你哋做 OK。exponential function 咧就係話佢哋有個 ratio 啊嘛，咁你哋
呢個即係話咧，每前嗰次同上嗰一次個 ratio 係個 constant， 咁咪即係呢一度咯。前嗰次同下一次咧都有個 constant 就係3.5次 repeat 就減少一半係啦。呢個就係 half life 嘅概念，得唔得 ？OK， 好容易啲嘅概念 ，OK， 唔需要你嗰啲數學嘅概念咧，就係呢一個啦。我會 jump to C part 先嘅 ，OK C part。C part 講 half life 咧就話 ，you show that it is about 3.6 or 3.4 volts, and then it will reduce by half. And then for another 3.6 volts, and then it will also drop by half. And then actually, we find that such pattern, we find that the time interval, what we call it is half-life. 即係話咧，如果數量夠多嘅時候，假設我而家咧有40個 billion 4000萬粒咧呢一啲咁樣嘅 radioactive source， 我唔知佢邊粒會 undergo alpha beta decay。不過我知道過咗1620年之後。佢會有一半咧變咗做另外一種物質 undergo decay。知道邊一粒？不過起碼知道咧過咗咁多年之後，再過多另外嘅 half life twice， 我知道佢剩翻咧原本嘅1/4。因為呢個 random process 話到俾我哋聽，一定要 follow 個 random 嘅 pattern。random pattern。random 有 pattern 好得意，係咪？講緊個時間啱埋嘅，得唔得？好，咁所以咧，你本書咧俾咗一啲 data 你啦，佢就話，如果咧呢一啲咁樣嘅 radioactive nuclei， 佢哋有唔同嘅 half-life， 唔同嘅 half-life， 調翻轉。如果你知道佢原本有幾多粒，你亦都知道咧過咗幾多日之後咧剩翻幾多粒，你某程度咧可以你可以計到佢經過咗幾多時間，或者調翻轉 ，OK， 你知道佢幾多時間，知道佢而家有幾多粒，調翻轉你計翻佢原本有幾多粒。得唔得 ？half-life 係作用嚟㗎，得唔得 ？OK， 假設你知道個 half-life 係8日，有呢一個啱啲。我而家咧，佢有幾重？假設係131 gram， 得唔得？你知道我原本咧喺8日之前咧，佢應該係252 gram， 啱喺入邊。大約係咁啦，大約係咁啦。不過有啲同學直頭佢已經燒暈晒喎，係咁啦嚇。佢變咗做第二樣嘢嘅，個重量唔會爭太多。不過大約係咁嘅方式。重量爭好少啦，啱埋嚟。不過大約即係你知道佢變咗做第二種物質，佢之前原本有幾多粒？大約。好呢一個冇問題啊嘛，冇問題咧。睇下後邊嗰度嘅計法，跟住咧就去做啲 exercise。OK， 呢一度咧講嘅 half-life 咧，可以話到俾你聽，原本有幾多粒，之後有幾多粒，或者我哋可以知道原本有幾多叫做 activity。之後有幾多 activity 咧就好似頭先我哋用個 GM counter 嚟講，佢擺個卡嘅個 number， 嗰啲叫做 activity， 得唔得？因為講多少少先喺後邊啦。嗱，你見到你本書咧有呢一條式嘅，叫 A 等於 KM。嗱 A 咧就 stand for 個 activity，A 咧就 stand for 有幾多粒未衰變嘅 ，OK 未衰變嘅粒，
子嘅核心。個 K 咧，我哋叫佢做 decay constant， 俾個 constant 佢嘅。譬如係乜嘢咧？嗱，如果睇前面呢一個，呢一個咧就代表 N 㗎啦，有幾多粒？得唔得 ？OK， 呢一個一路落咧，某程度呢一 part 咧就代表 activity 㗎啦，得唔得？有幾多代表 activity 啊？越嚟咧個 N 咧就會越少嘅，個 activity 就會越少嘅。但係之間咧，你冇理由話18等於70嘅，係咪？所以咧，你見到咧中間就要擺個 decay constant 落去，個意思係咁，係咪 ？OK，activity 你某程度代表佢出咗幾多，嚼咗幾多，係咪？越多嘅，佢應該個 activity 越大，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 exactly 等於，所以要擺個 constant 落去。OK， 個意思係咁。咁所以咧，你諗下啦，如果個 half life 咧嘅 half life 個時間我哋話原本同嗰個嘅分開落電機有關嘅，假設一個 half life 咧，佢就會由原本嘅40變成20啦，原本嘅40變成20。咁因為如果佢個 activity 佢有 proportion 嘅關係咧，所以個 activity 咧亦都會係咁樣睇。經過咗一個 half life 咧，個 activity 由可能叫做100變成50啦。喂，我哋話喂嗰個 activity 變成50即係咩？即係話佢射少咗弱咗咯。你明唔明啊？個 activity 細咗之後係咩？即係話佢過咗一個 half life 之後，佢射嘅速度會慢咗。係嘛？個意思係咁。得唔得 ？OK， 係。呢條先要用嘅，聽日講啊。今日淨係教 half life 先，就唔教你用個 natural log 嚟去做啊。我要用 natural log 㗎嚇，聽日再講啊。你哋識嘅邊個？計翻 K， 計翻 half life， 計翻個 natural log 嗰啲嘢 ，exponential function 嗰啲。好嗱，咁就嚟一個簡單版先，簡單版，聽日先嚟麻煩版。Example 5。OK， example 5係咁嘅。Sodium 24，係紅藍田，係紅藍田，Sodium 24， half life 係15 hour。佢就話啦，原本咧一開始咧，佢個 activity 係800個 becquerel， becquerel 咧係嗰個嘅 activity 嘅 unit， 個意思咧就即係 per second， 其實 integration per second， 即係話1秒裏面咧就會炸咗800粒出嚟啦，個意思係咁 per second。OK， 你可以話 becquerel。佢話原本咧2.5日之後，佢咁樣嘅 activity 將啲 sodium 猛咁咧變做另外一種物質，將咗啲 alpha 出嚟嘅時候，會係幾慢咧？嗱，咁我哋就話 half life 係15個 hour， 2.5個 day 咧，2.5個 day 咧就即係60個 hours。咁即係話咧，佢經過咗4次嘅 half life。頭先都講啦，一次嘅 half life 咧，令佢嗰個嘅即係 decay 嗰個嘅速度咧會減1半，由800就變成400，經過咗第一次。第二次咧就會變成200，再嚟100，之後50，即係話經過咗經過咗2.5日之後咧，佢咧就會慢好多，先至會咧播呢一啲嘅 radiation 出嚟啦，得唔得？嗱，兩個方法做嘅，你見到書嗰度有個叫 alternative 嘅of the sample，alternative
如果你唔中意嘅，你可以用計數機好簡單嘅啫。2.5即係4個 half time， 你除二咁就搞掂啦，係咪？你話邊一個煩啲，我都唔知啊。你最我就中意買個隨意嘅。因為基本上咧，你自己睇得到自己除咗幾多次啦。另外咧就係、基本上佢都唔會多過6次至8次㗎啦，即係咁樣講。咩叫剩低100？記住量要夠多。咁嘅時候，我哋就包嚟咗呢一個 random process nature 㗎喎。如果你個數量唔夠多嘅時候，冇最後，OK， 要知道冇最後。即係有同學話喂，去到最後咪唔準咯？呢條線就包嚟咗條線唔準，即係咁。係咯，去到最後就係咁。即係有啲同學喂，我而家有1萬粒喺度，咁我過咗幾個 half time 嘅時候，咁佢咪得翻幾十粒咯咁樣。係啊，去到幾十粒之後唔準㗎啦，你其實唔係好用到呢條線㗎，你明嘛？係啊，數量呢度咯。唔好搞嗰啲嘢，我哋覺得歐美風夠多就得啦，就係咁。基本上我哋話喺條 exponential curve 係冇可能去到零㗎，exponential 嘅係冇可能去到零嘅，係咪？即係你可能經過譬如好似1啲咁樣啦，即係因為但4000萬粒，你經過4個都有成幾百萬粒喎。呢啲點啊嘛？呢啲點我哋嚟啊！試下做下，check one 先啊。好 ，check one 3，嚟實咁嘢，試下做。